我相信咧嚟到6月份啦，應該大部分嘅報稅啦，包括甚至呢個 self-employed 嘅報稅咧，應該都完成㗎啦。大家咧唔知咧有冇咧收到嗰個 notice of assessment，好似咧派成績表咁樣啊，即係話報完稅之後，稅局咧就會話翻俾你聽，你咧究竟咧仲有冇爭稅局一啲嘅稅，或者咧定係稅局爭你錢，攞翻啲 refund 俾你咁樣啦。咁喺今年啦報稅嘅時候啦，同往年都一樣噶啦。我都見到咧有好多嘅客人咧，佢哋都係臨急抱佛腳，好 stress out 咁樣咧，要揾翻晒咧過去一年嘅單啦咁樣啦，嚟到去報稅用嘅。咁今年因為咧聯邦方面啦對於嗰個 capital gain tax 嗰度有改變啦，導致到咧銀行咧好多嘅稅單，即係嗰啲 tax slips 咧，亦都咧因為有更改啦，再加上 post office 有罷工啦，咁導致咧好多人都收唔齊啲銀行單喎。報稅嘅時候咧，都真係咧搞到咧倒瀉籮蟹咁樣咧，趕到咧差唔多最後一刻咧先入閘咁樣嘅。甚至有啲會計師咧就話，佢哋咧就算咧收咗客人報稅咧，佢都未能夠膽咧即時咧 submit 佢哋嗰份嘅 tax filing 喎，因為咧擔心啦之後可能客人又揾到啲單啊，或者有啲乜嘢需要改變嘅時候咧，驚如果已經入咗紙咧就要做 adjustment 啦，咁就會相當之多功夫啦。所以咧今年都係即係多事之秋啦。